阿成龍係咪搞到？係啊，咁佢點講啊？佢話阿成龍話佢咪好似嗰個燙衫板咁撳咗兩粒撳釘落咁。范冰冰係人都想得㗎嘛？你知唔知呢個係范冰冰係專派福利㗎嘛？范冰冰係唔出文唔出嘢咧，成龍走咗入去個沙漠度咧，強佢話，但係咧其實你知道強姦個女人咧好難。結果就俾佢掙扎走得咗出嚟，你出嚟你知唔知點？仔真係喺撲街度咧，真係我都話佢出過嚟好多次食飯飲酒嘅嗰陣時，佢真係食嗰陣時，佢次一到乜嘢咧？一到埋單佢就醉咗啦。然後咧你埋完單佢即刻醒翻嘅，點解？晚晚唔知邊個女人度瞓嘅，第日開工嘅人喺度，你知唔知一早係要幾錢？一早要20萬嘅呢個，咁所以我咪炒到佢，你黃色收尾咁嘅。所以我哋佢一年佢就炒咗曾志偉、譚詠麟咯，譚詠麟可以拉埋啲茄喱啡去一邊搞嘅又係。成龍咧係七小福之一，咁佢咧就係一早咧就係做替身嘅，咁咧就係喺好早時期咧就喺呢一個喺邵氏啊，就係做呢個做武師嗰陣時，咁咧就係佢有個兄弟有個手足係同我好老友嘅，叫做韓醫生，大家知唔知韓醫生？做天蠶變做大師嗰個咧，獨孤無敵個大弟子嗰個就叫韓醫生。佢話咧佢哋成日咧就自己喺度沖涼嘅，成龍咧就好勁嘅，成龍係踎喺地下咧，踎喺度咧，佢嘅陽物啊已經揼到落地下㗎啦。呢個韓醫生同我講嘅呢個係大肥佬嚟嘅呢個咁咧就係佢跟住咧就去咗呢一個去咗台灣撈嚇，去咗台灣撈。佢去咗台灣撈咧，佢係秦祥林嘅馬仔嚟喎，係傍住秦祥林出入。秦祥林追完呢一個邊個之後咧，鄧麗君之後咧就輪到佢去追鄧麗君。鄧麗君咧俾佢追到啊，但係咧就係追到嘅。但係咧鄧麗君咧發現咧佢成日都同班兄弟一齊食飯啊，一齊做呢樣嘢。咁今日有鄧麗君同佢講：你係唔需要我嘅，你有班兄弟就得啦，即係咁樣。咁當然啊，嗰陣時佢台灣撈嗰時咧，就係羅維就想識到佢。嗱，羅維咧同我好熟嘅，喺80幾年嗰時，我都叫羅維做契爺嘅，羅維做契爺。羅維咧就捧起咗李小龍啦，點知佢老婆咧就俾周文懷勾咗，就連嗰張 contract 都勾埋，連李小龍啲戲都勾走埋。咁於是咧佢就反出家和，走去呢一個台灣拍戲。咁咧佢竟然咧就係捧成龍。喂，嗰啲拍咗好多部嗰啲古裝畫片，用成龍做主角嘅。咁羅維同我講，拍咗10幾部成龍喎，佢竟然有。當然咧拍極一路拍一路撲街啦，佢啲戲咁係。阿古龍咧就同阿羅維講：你唔好捧呢條友，呢條友紅咗啊！你將個倒轉頭撞咧，個頭向下撞，跟住一紅一個鼻嗰度咁抽人。咁佢咧好有心機溝女仔嘅，就溝咗林鳳嬌嚇，呢個就後來變咗佢老婆，溝咗林鳳嬌。咁佢又同個雪梨啦，你知啦，米雪個妹啦，嗰時雪梨得14、15歲嘅啫，陰公10幾歲雪梨係。佢係女人都啱嘅，呢個人係。嗱我唔講，我遲啲先至講佢嗰啲女人嘅事啦。咁呢個人咧就係後來咧就係阿羅維啊，將佢借咗俾吳思源，就拍一部片，袁和平做武指嘅，就叫做《蛇形刁手》。你有冇睇過《蛇形刁手》啊？呢位，你有冇睇《蛇形刁手》啊？《蛇形刁手》已經紅，就走轉咗做呢個轉咗做鞋醉功夫啦，呢個就係啊。咁跟住第2年咧就拍咗《醉拳》，拍咗《醉拳》。好啦，一拍咗《醉拳》咧，嘉禾就叫走呢個成龍。成龍咧就初初咧同阿羅維真口同我講嘅，佢成龍同佢講，佢係正式契咗阿羅維嘅。羅維為咗佢傾家蕩產咁嚟，佢同阿羅維講：阿契爺，我呢世都唔會離開你嘅，我欠你嘅恩情咧就太重啦。結果就走咗，一走咗咧，佢咧就去咗第2度啊，失咗蹤去第2度拍師弟出馬，當時雙方咧都揾晒啲入出嚟講數啊，我講俾你聽，揾晒出嚟講數。咁就係我呢個朋友啊，指住成龍講：你係咪好叻啊？你企起身，如果我5秒鐘內唔打到你仆喺度咧，你就話乜都得。咁樣啊，咁咧嘉禾係出邊個咧？就出黃宇嚟到照住嘉禾嘅，就將佢匿埋咗，咁結果咧就當然就調甩咗羅維啦。羅維咧大鑊咗又唔係喎，佢先整咗李小龍，俾人調甩咗，佢又整咗成龍，又俾人調甩咗，佢就走去呢個三藩市揾李連杰出嚟。呢次咧佢就精啦，叫自己個仔做李連杰，簽死咗李連杰個經理人。點不知佢個仔出賣埋佢，佢個仔因為佢個仔個媽媽係阿劉日華嚟噶嘛，佢跟咗周文懷嘛，佢竟然咧將李連杰張合同咧就俾咗嘉禾，呢個就係大問題，就走去拍黃飛鴻。咁結果咧，羅維咧就不而終，1年3鑊，呢個1年3鑊。好啦，我講啦。咁成龍咧就入咗嘉禾啦，咁嘉禾咧就係全力捧佢啦。咁佢就嘉禾，你知阿何咩話？阿周文懷、蔡永昌同埋嗰姓何嗰個製片經理咧，又輪到嗰個係叫佢做契爺啦。佢話咧佢叫佢做乜都得，何冠章。所以咧成龍咧真係3姓家奴嚟嘅，你知唔知啊？3姓家奴，佢咧就係根本完全唔理阿林鳳嬌嘅。林鳳嬌咧就去咗美國生咗仔喺美國，佢完全冇乜理嘅，呢個根本係冇乜理嘅。何冠章佢真係3姓家奴嚟，嗰條友係女僕嚟，嗰條友係。好啦。然後翻嚟拍呢啲戲，我話呢個人之卑鄙咧就係咧，佢首先就係所有女人佢好有心機溝女嘅，佢好有心機溝女嘅。咁咧就係佢外號叫做一個不能少啊嘛，一個不能少。咁咧就係一個都唔能少，個規則就係結果咧得3個女人係唔肯同佢上床嘅，做女明星。一個就係咩咯？阿靚靚呢個就係我話呢個大鑊在乜嘢咧？呢啲都算啊，係佢嗰啲兄弟同我講嘅，佢啲兄弟同我講。佢有時話搞生日會見曬嗰班出名嘅明星，有啲人好中意佢嘅。呢一個阿張曼玉都好中意佢。佢係灌醉啲明星，然後叫啲舞獅輪流上嘅，呢個人係會灌醉咗佢就益啲兄弟嘅，係冇人格到咁樣嘅呢個。你知道邊個咧？我唔想講呢個名應該。後來阿張嘅叫係搣提子都食緊佢哋嚇。喂，佢最近都係掃容祖兒背脊啦，因為佢係真係完全唔會放過嘅，任何人都唔會放過佢，任何人都唔會放過。咁當然咧，另外兩樣好大鑊嘅嘢係乜嘢咧？第一就係。喂，個女啊係徹底唔理呢個係，呢個咧係我唔能夠容忍嘅，因為我好錫啲女啊嘛。邊個唔照顧啲女，
呢個咧就係不能原諒。你同佢阿媽有乜嘢恩怨情仇係第二節，你可以使橫手個月俾啲錢，唔會搞到佢哋生活困頓㗎嘛，係咪呢個？藍潔瑛唔關佢事，藍潔瑛唔關佢事，呢個藍潔瑛啊，佢係阿楊受成咧，我一路咧佢係楊受成嘅僆嚟嘅，楊受成咧亦都插住佢鞋，所以呢個人咧係最大問題，呢個人係好有錢。佢有錢咧就買物業，有錢就買物業，係喺安徽啊嗰啲古宅去拆嗰陣時咧，佢買咗翻嚟，買咗10幾廿間，佢拆嗰啲木翻嚟咧，呢值好多錢，嗰時做10幾廿年都話值幾億嘅，而家諗住幾十億，淨係木都值嗰啲。咁就佢有錢就買樓，有錢就買樓啦嚇。咁咧就係佢一步起咧，好早啊，去到30年前已經講1000萬美金，仲有啲係要分紅咧，所以呢個人係以百億計嘅身價。呢個我諗佢真係有2、3百億身價。咁嗰陣時咧，佢就係嗰陣時咧，到咗90幾年嗰陣咧，我就每個週末都去楊受成屋企度打牌嘅。咁咧佢就會出現啦。咁佢同埋佢個仔有時都會出現啦。但林鳳嬌就從來唔喺度嘅，林鳳嬌從來唔喺度嘅。呢個阿房祖名就係佢係完全冇理房祖名嘅，所以房祖名有今日咧，又有咁嘅老豆咁嘅。然後咧就係對人咧就刻薄到不得了，佢對老豆老母都係咁刻薄嘅。我話俾你聽，佢發咗大達咧，佢老豆咧仲係喺美國大使館度打工，喺澳洲美國大使館嘅。即係咧係大家睇到佢點樣去掃啊宋祖英㗎啦，國母都冇咗呢個人係國母，係女人佢就非禮啊！我可以話俾你聽呢個係。即係阿邊個有個女仔，有個女明星，我冇講叫名啦。嗰個女仔就冇俾佢上到，我話俾你聽。咁咧就去沙漠度拍片，你知估係邊個啦？咁嗰晚咧就半夜咧，成龍走咗入去個沙漠度咧強佢喎。但係咧其實你知道強姦個女人咧好難，結果就俾佢掙扎走甩咗出嚟。你出嚟你知唔知點啊？原來出面焗緊幾十人喺度裝緊佢，佢叫晒成班兄弟嚟睇佢點樣強姦人嘅。有另外一個咧，青春玉女啊，嗰個咧係死得唔濟，好有原則啊！佢架車度，叫個女仔開房乜嘢都唔濟，佢喺架車度除咗條褲喺度自己度打飛機喎，當住個女仔面前，嚇到個女仔開車門走落幾乎跌死咗咁滯點啊！嗰個大家估係邊個咧？我冇開名嘅，最好笑嘅事咧就係乜嘢？我哋嗰個我哋拍你哋我 search 咧呢個《省港旗兵》第4集地下通道嗰個女主角，即係扮柴型嗰個咧，又係呢一個，又係阿成龍嘅女嚟嘅。咁咧就係佢去第二度拍戲，就託咗俾阿黎小田。結果俾黎小田搞呢條女喎，你知唔知啊？結果翻嚟咧，因為好多嘢黎小田講嘅啫。黎小田係專拆成龍鞋嘅，所以我知道好多嘢嘅。為喺佢面前，大哥你原諒我搞呢條。喂，都話成龍係佢嘅黎小田係佢嘅大馬仔，成龍同我黎小田不停報告啲消息俾我。佢終於搞咗邊個？嗱，我又冇講邊個啦。咁咧就係翻嚟我問，喂，阿成龍係咪搞咗？係啊。咁佢點講啊？嗱，佢話阿成龍話佢咪好似嗰個燙衫板咁撳咗2粒撳釘落去。范冰冰係人都上得㗎嘛？你知唔知啊？呢個係范冰冰係專派福利㗎嘛？范冰冰係唔出問唔出問，即係呢個人咧，終於咧即係嗰個陳志強幫佢唔知講幾多嘢，然後咧就係終於咧佢晚年啦，老咗啲啦，就係林鳳嬌咧就翻去掌握佢財政，將所有人炒晒。另外一個不能夠原諒就係你有幾百億身家，點解要對啲人咁刻薄咧？係完全唔明喎，完全唔明喎！呢個人係孤寒到震喎，呢個人係呢個就係。你估佢話係燙衫板撳2粒撳釘嗰個係邊個？你明？嗰啲我唔識講，唔識講。嗰啲人啊，佢拍戲啊係草菅人命，前後拍戲起碼死咗6、7個人，呢個就係。梗係冇身材嘅，只會話呢個洗衫板撳2粒撳釘啦，呢個係。即係你可唔可以想象，今日佢細我幾歲都70幾歲，你有幾百億身家，你攬住啲錢嚟做乜 Q 嘢咧？我真係唔知道呢個真係。即係佢係收集者嚟嘅，佢 collector 嚟嘅，佢對嗰啲人嗰種刻薄啊！我話俾你聽，呢個係每一個同佢合作過，佢都鬧佢嘅。呢個同洪金寶好唔同，佢完全唔會照顧人呢個就係。唔係代表要分身家，我知啊。咁你攞住咁多錢，都唔益下你兄弟做乜嘢先㗎？呢個係佢嚟台灣拍片啊嘛，咪識得林鳳嬌咯，呢個係啊。多謝你請我飲咖啡呢樣。好啦，咁仲有咩大家想我講啊？呢個係盧惠光啊，跟咗佢10幾20年啊，俾10皮佢呢個係啊。洪金寶同佢打過好多次交呢個係啊，唔止啊，成龍身家以百億計嘅呢樣話俾你聽。喺90幾年已經1000萬美金一部戲，我話俾你聽。你諗下佢幾多部戲？曾志偉係人渣之王嚟㗎，曾志偉係呢個係。所有人同成龍嘅關係都冇嘅。即係嗰啲人咧係殘晒，佢都唔照顧人嘅呢個係啊。留晒俾房祖名啊！房祖名又吸毒喎，咁點咧？
哦，洪金寶冇乜錢嘅啫，洪金寶冇錢嘅，好陰公洪金寶，原來啊。好啦，大家仲有咩題目要講啊？呢個已經15分喎，有咩嘢問啊？呢個我諗佢而家好翻好多啦啩，係咪啊？呢個係嚇矮仔憎啊，日仆街度咧真係，我都話過佢出過嚟好多次食飯飲酒嘅嗰陣時，佢新藝城嗰時，佢次次一到乜嘢咧？一到埋單佢就醉咗啦，然後咧你埋完單呢，佢即刻醒翻嘅呢個。喂，嗰陣時啊，我做監製啊，嗰部戲係絕代雙驕啊，佢做導演啊，晚晚唔知邊個女人度瞓嘅，第日開工嘅人喺度，你知唔知一早戲要幾錢？一早戲要20萬嘅呢個，咁所以我咪炒到佢，你黃精收尾咁嘅啫，所以我同佢恩怨佢就炒咗曾志偉。佢仔女梗係唔好啦，曾志偉佢仔出咗名，佢就對佢好，係唔理仔女嘅，亦都係呢個。我幾中意台灣生活嘅，所以我好痛心嘅呢個。洪金寶為人係相當好嘅，洪金寶但係冇乜錢，洪金寶。我係中意發哥呢個係。嗱，睇下嘴個導演咪變咗咩咧？咪炒咗曾志偉咁嘅人。譚詠麟咯，譚詠麟可以拉埋啲茄喱啡去一邊搞嘅又係賤到咁樣樣嘅。我諗洪金寶第一佢入嚟真係揾好多錢啦，第二佢啲仔女都使到好多錢喎，呢個就係佢兩頭住監呢個就係。好，多謝你啊，呢個係。咪佢個人係起碼照顧兄弟嘅呢個洪金寶係呢個，所以第一種正經貌嘅咯，就係好離譜嘅正龍呢個人係。徐克啊，我覺得徐克翻啲大陸真係拍得出好戲呢個，佢最好嘅戲就係咩嘢？佢經典嘅嘢就係《倩女幽魂》、《黃飛鴻》呢個係東方不敗啊嘛，呢幾部戲。徐克嘅世界係一個武俠嘅世界，佢完全活喺一個武俠嘅世界入邊呢個就係。佛教徒唔好笑死我真係呢個真係。元彪人冇乜點啊，元彪人錯，元彪人係。講唔講得好多新龍門客棧我覺得。喂，阿向生向太，梗係唔會播，梗係唔會播，但係黐條線，點解大陸炒樓？佢喺澳門有2個地盤起咗樓賣嘅，我講你聽，真相係值好多錢嘅呢個係。